我哋又怕心急，個肚又冧，實行再急亦要忍，小心拖住我啦，大人，拖住我啦。沿途來奉告，你在人前無懼真，你跟我父如問你，佢更要問問。妻呀，佢會的如何問？我一心驚怕問到是書字功夫，各處有笑壞人咧。佢在人前問問你。還需求妻憐憫，先教定我應付就冇使驚，我唯有小心謹記入留神。外佬啊，嗱我教定你啊，如果阿爹第一句問你嘅咧，你就咁話。點話啫？你話唔使掛住嗰隻老畜生啦。我問嗰隻牛。係，咁啊時時都拉去山前度食草嘅。會啦。記得啦嘛。記得啦。如果阿爹問你第二句咧？第二句。咁你就話咯。哦。佢日日去寺門同嗰啲和尚捉棋，時時都捉到好夜。仲喺寺門同嗰啲和尚瞓覺，咁就得噶啦。即係問阿爹係嘛？係。記唔記得啊？何止記得啊，記得添啊！會咧，飽冇撞板嘅咯噃，好聲硬啊！咁我哋一齊去啦。男怕入錯行，女怕嫁錯郎。一日都係佢阿媽，唔信媒妁之言，等我喺外埠翻嚟商量下，咁就嫁埋個細女。好彩個細女都並冇埋怨。至今食貧，女婿雖呆，但為人忠厚。今日佢夫婦歸寧拜壽啦，我都要設法幫助下佢，同佢解決困難，咁佢心意得安樂嘅。行快啲啦，外佬。啱咪行得好快咯。嗱，哎呀，恭喜阿爹，恭喜阿爹。細女，恭喜阿爹，你重拍長青。身壯力健，我都恭喜阿外父，我都恭喜阿岳長你，恭喜你撲堂中海，大比岩生。喂，你講乜嘢賢婿？咁論盡嘅啫你。喂，呢排有多少撞龍噃？你講過。爹啊，你聽錯啦！阿外佬話恭喜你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咁啊！哦，咁都幾曉講說話啊！係咧，賢婿啊，你令阿姐為乜地來臨？請岳長你無用掛，我天天帶住隻老畜生。你講乜嘢？去前山將草壞，時時日草都散布叢林。乜你當個老大老畜生㗎？哎呀，唔係啊爹，佢以為你借俾嗰隻牛牯咋？隻牛牯啊嘛。佢為人愛憂親，答非所問，當你關心，掛念隻畜生嘅。雖則問也非所答，佢認真有本心，有責任感，唔係神噃。三姐啊，乜佢唔係照咁問呢？其實我夠謹慎，不過着人問到我心驚答又震啫喎。你哋同來可收神，應該帶埋領袖堂駕臨卸下，親家有要當外人。
我送愛情仲冇睇小人。哦，你呀要揾老親啊，佢時常都知喎。做乜嘢？佢中意捉棋喎，捉到夜沉沉，捉棋仲陪埋啲和尚瞓到清晨。哎呀！你一片胡言真不孝，居然將老豆當畜生啊！唔係咩？我而家問馬嘴啊，你就答咩牛頭？又話令壽堂捉棋捉到天光，陪和尚瞓。點解你又會咁講嘅啫？你仲好講添，你教我噶嘛？你真係好大氣啊你！哎呀係啊，怕咗你啦，阿爹，你聽我解釋啦。都唔知講乜。為免外父難應對，我將問題假設交郎君啊。係啊，我教我話你問完隻牛牯就問爸爸。唉，點不知你又擰磚擰糖又乜嘢糖乜嘢磚，問到我糊糊暈暈啊！你教噶？係啊，係佢教噶。好啦，都算你情有可原，無心之失啦。外佬啊，咁你快啲唱隻壽歌，同阿外父拜壽啦。嗱，至緊要好意頭啊！係啊，最緊要啊。嗱，包好意頭嘅，聽住啊嗱，我先嚟賀喜，你買定副場嚟先。哦，你叫咩賣棺材啊？你聽埋落去得緊樂章，唉，正啊有。你將佢高啊高嚟浪起，千祈咪趁地冧，呢啲叫做上壽啊嘛。係噃爹，凡係有錢人家，預早就買定柳州壽板，仲年年壽神，加多一甜福州七嚟遊下佢添㗎。係啊，唉，恭喜你日呀日出虛場，將藥材鋪幫襯。係啦，又嚟啦，大家利是啊，真係。咪嘅聽埋嘅，買多啲綠啊用，共綠尾巴與共長白野抄心啦。啊係啊，補下身都好嘅爹嗬。補品嚟噶，保佑你福無還從子。講真啲，今朝啊至喎，好意頭啊！禍不單行，咩話？祝你人行行好啦嘛。阿爹，外人是有外福分，夫妻跪拜何恩心啊！多謝多謝多謝。哎呀，哇，個頭都起流啦！不覺得豬胎蕩，啊，唔舒服啊？痛難支。哎呀，哎呀，莫不是臨盤時間做咩啊？哇！做咩咧？佢乖女就快掂定啦，賢婿，快啲扶入房啦！又忍住先，忍住啊，忍住啊嚇！哎呀，好啦，有慈姑定啊，有慈姑定。賢婿啊！你夫妻來大壽，拜出三個人，係啦，是女的抑或是男？國王將言細問，去得祠堂分豬肉，今日雙喜得已來臨。拜完外父大壽的又添丁，蘇哈離月之期，
我一定要請你飲。乖女啊，你初為人母，應在娘家休養精神。拜完大壽又添孫，為咗教養孫兒，將身家分多俾外孫一份。哇！多謝外父啦！唉，真係多謝啦！啊，外父啊，你又想點啊？而家我又想出翻對隊俾你對下噃，好嘛？吓，好嗱，咁我出隊頭，你對隊尾啊吓？肚餓食飽飽，咁啦，點啊？等我去飲薑雀嗰日至交卷啦。啊，係喎！而家咁多朋友等住埋席啦，嗬！我得之前唔怕你奸。今日丁財兩旺，我要幫下外父手去招待啲嘉賓。